大家好，今日咧好開心可以喺呢度咧分享下我嘅學校。我咧係又一村學校溫雪瑩校長。咁咧我哋學校咧一個最大嘅優勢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好大嘅戶外嘅場地啦。我哋全校嘅總面積咧就係55,000嘅平方尺。喺當中咧小朋友可以喺我哋嘅戶外場地裏邊咧去做運動啦。因為我哋學校咧好着重小朋友嘅健康嗰個發展嘅。咁亦都喺我哋嘅課程裏邊啦，我哋會帶小朋友一齊嚟到圖書館去讀書啦，去睇書啦，甚至去讓小朋友咧喺度傾談嘅。咁亦都喺課室嘅設施裏邊咧，我哋近呢幾年咧都係配合咗我哋嗰個社會嘅趨勢啦，加添咗好多資訊科技嘅一啲器材，包括我哋有電子互動白板，亦都有一啲嘅 iPad 啦，可以等小朋友咧透過資訊科技去學習。而我哋今年度咧喺課程裏邊咧，除咗會有 project， 亦都有主題教育繪本教學之外咧，最重要係我哋加多咗有生活技能課。咁生活技能係乜嘢嘢啊？咁亦都配合翻我哋自己本身學校嗰個嘅校訓。我哋自知力勤，希望小朋友咧可以透過做去實踐翻出嚟嘅。咁包括就係 K1 咧，我哋會俾小朋友學點樣去扣樓啦，點樣去自理啦，甚至咧小朋友進食嘅時候都要識得點樣去剝食物啦，點樣用唔同嘅工具啦，咁都係俾小朋友去學習嘅。甚至我哋會嘗試俾小朋友去試下摺衫啊，等等。咁 K2 咧就係我哋嘗試用我哋嘅食物嘅入手啦。咁有啲乜嘢咧？尤其是喺食物裏邊咧，可能要切啊，可能要搓麵粉團啊，可能亦都要小朋友喺當中咧要擠一啲唔同嘅醬去到一啲可能冬甩啊食，咁就俾小朋友咧佢哋可以去當中咧去做完嗰件食物之後咧，佢可以自己去進食。其實當中咧小朋友咧嗰個成功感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 K2 咧我哋就透過食物咧去俾佢哋自己去自理去切食物，然後最尾係進食翻享用翻自己嘅食物嘅。咁到 K3 啦，K3 咧我哋會俾小朋友嘅就係佢會有一啲嘅揼釘啊，或者扭螺絲啊，甚至係俾小朋友咧點樣去建構一個佢自己規劃一個唔同嘅城市一個嘅活動嘅空間。咁喺當中裏邊咧都要訓練小朋友咧，佢要有一個嘅準備升小一，佢點樣去銜接，點樣去學習喺個自理之餘，佢點樣去識得綁鞋帶，點樣去讓佢去規劃。唔好睇小朋友可能得個5歲6歲，但係其實呢一啲嘅訓練咧，為佢嚟講咧，真係升小係會打好佢哋嘅根基嘅。咁至於喺除咗課程之外啦，我哋喺家長教育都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喺家長教育裏邊咧，我哋覺得小朋友咧係除咗喺學校嘅學習之外咧，就係家長同佢相處最多。所以喺我哋學校裏邊咧，我哋不論係同家長有一個互相去協作嘅機會啦，亦都會讓佢知道其實小朋友咧喺屋企咧都可以做好多自由嘅遊戲嘅。咁喺自由遊戲嘅學習裏邊，正正咧就係點樣去解難。所以喺我哋學校小朋友3年裏邊咧，我哋希望可以造就到嘅小朋友係健康閱讀就會增長知識，所以健康閱讀長知識。咁而第二樣咧，我哋覺得創新解難自信強，就係讓小朋友點樣去同佢哋嘅社交方面嘅小朋友咧，去點樣去創新去諗一啲唔同嘅遊戲嘅方法，甚至係點樣喺當中要去解難，同埋咧點樣咧係去將自己去表現表達，甚至讓人哋去更加認識自己呢個需要。其實呢個都係由 K1 已經開始去俾小朋友去成長，去幫佢有一個機會，一個平台俾佢一個學習。所以我哋嘅小朋友咧升小咧，為小朋友嚟講咧個難度咧係唔係太大嘅，因為佢可以識得點樣表現到自己。我哋入讀嘅唔同嘅小學咧，除咗係一啲傳統嘅名校之外咧，好多咧都係佢哋區內咧佢哋心儀嘅名校。咁所以我哋嘅percentage 咧，如果係第一嘅志願入到佢哋理想心儀嘅學校咧，係達到70幾個%。如果係首3志願咧，係80幾個%嘅。呢幾年個數據裏邊顯示咧，都係一個非常高嘅一個嘅 percentage。所以喺我哋學校裏邊咧，我哋小朋友入到嚟，第一係開心，佢哋離開學校都係開心，但係佢將佢嘅知識、技能、價值觀已經喺由細個已經入咗佢哋個腦裏邊㗎啦。好多謝晒各位。